臟緊要啲。No， 係腦緊要啲。梗係心臟啦。梗係腦啦。你兩拗緊啲咩啊？Vincent， 你話啦，究竟我哋嘅器官入面係咪腦緊要啲啊？嗱，腦係幫助我哋思考同埋邏輯同埋分析噶嘛，係咪緊要啲先？計我話咧，梗係心臟啦，心臟先可以將我哋嘅血液送到全身嘅器官，包括埋個腦噶嘛。我身為 food science 熟巴，梗係投票俾腸胃啦。我哋嘅腸胃又幫我哋消化食物，仲可以吸收埋入邊嘅營養，一定係腸胃最緊要。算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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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聽下專家點講啦。大家都可能聽過個講法啊，就係話我哋嘅腸係我哋第二個大腦喎。但係究竟點解會有呢個咁樣嘅講法呢？今日咧就係了解一下。隔喺我身邊啊，今日係有呢個腸胃肝臟嘅專科醫生盧愛珊醫生 ，Angie 你好。Hello，Vincent 你好。多謝你啊。其實根本呢個腸嘅部分可以點樣分呢？其實腸咧就細分做小腸同埋大腸啦。咁小腸咧，我哋就由十二指腸開始嘅，跟住經過胸。腸、jejunum 去到回腸 ileum， 咁跟住咧就會進入大腸噶啦。咁大腸咧就包括盲腸啦、成個結腸啦，跟住最後咧就去到直腸，咁就係我哋排大便嘅地方啦。哦，但我想明白一下啦，因為你都講咗哦，原來我哋呢個小腸、大腸其實都有唔同嘅部分啦。有冇話邊一個部位專係負責做啲咩工作嘅咧？嗱，小腸咧主要咧就係消化食物啦，同埋吸收營養啦。個小腸咧其實好似絨毛咁樣嘅，咁有好多接觸面咧去消化食物，跟住就繼而吸收營養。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佢要透過腸道嘅蠕動咧，就將一啲食物嘅殘渣啦，就會推向大腸嘅。咁而大腸咧就負責吸收水分啦，同埋電解質。咁另外咧，佢一路會蠕動啦，將啲食物殘渣咧就儲存，跟住就排出體外啦。啊，所以我哋其實食嘅嘢好多水分咁，好多時候咁啊，經過咗我哋嘅腸胃啦，尤其腸部咁吸收曬入邊嘅營養啦，透過大腸啦吸收埋水分，所以屙出嚟嘅便便咧，我哋就會好似見到佢一個比較濕物，就未必係咁水嘅一個狀態啦。冇錯啦。咁 Angeline 你都講咗啦，其實我哋呢一個腸啊，其實係好迂迴曲折噶嘛。由小腸到大腸咁樣，其實有冇話佢個長度大概係幾多㗎？嗱，其實都幾長㗎。我哋拉直條小腸咧，一般人係有6至7米咁長嘅。咁而大腸咧都有1.5至2米嘅。係嗱 ，reference 我就係1.8米高啦嚇。係。咁如果呢個大腸都可以有2米嘅話，即係其實佢可以同我企起身一樣嗰個高度係咁長喎。係啊。OK。同埋頭先 Vincent 你提及咧話腸咧係第二個大腦啦。咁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其實腸嗰個喐動咧係受到依個腸神經系統裡面咧一啲神經傳導物質咧去控制嘅，咁啊包括多巴胺啦同埋血清素。係。咁另外咧腸裡面咧其實咧有億萬嘅細菌，咁腸道嘅菌群咧都會影響腸道嘅蠕動嘅。係啊，因為我哋都係透過蠕動啦，先可以令嗰啲食物前進繼續去到我哋最後可以便便出嚟啦。係啦。另外一樣嘢咧，好想問一問醫生就係你講嗰個唔同嘅細菌。因為我哋成日都會講嗰啲益生菌啊、益生元啊，就係關於我哋嗰個腸道嘅 microbiome 啊嘛。係。咁其實嗰樣嘢係咪又幫到嗰個蠕動，或者佢係點樣可以協助到佢咧？係，其實咧我都有時同啲病人講笑咧，我哋就好似霸地盤咁嘅，成個腸裡面咧有一啲好嘅菌，有一批唔好嘅菌。咁我哋嘅目標咧就係盡量幫病人咧透過改善個飲食啊、生活習慣啊，令到啲唔好嘅菌就減少。跟住透過益生菌啊、益生元啊，或者喺食物嘅營養裡面咧，令到好嘅菌增加，咁於是乎個腸道就會更加健康啦。我甚至聽過有啲人話咧，即係我哋腸道嗰個微生態其實每個人都唔同嘅，係啊，好似手指紋咁樣，即係每一個都係特別嘅獨特嘅。我都有聽咁嘅講法。係啊。咁啊 ，Angeline 咧都講到個關鍵詞嘅，就係我哋個腸道係會蠕動噶嘛。係。咁其實呢個係咩 concept 咧？相信係今日呢一個小實驗咧，就可以俾大家了解更加多啦。好。Angeline， 我哋今日系要做个咩嘅实验呢？我哋有一个小实验咧，去模拟翻咧食物喺个胃度点样消化啦，跟住经过肠道咧点样排出体外嘅。咁刺激我哋喺度可以模拟我哋嘅消化。好啊，咁我哋一於開工啦。我哋要做啲咩咧？嗱，我哋首先解釋一下先。我哋咧香蕉同埋餅乾咧，就係代表我哋食嘅食物入咗個胃咯。咁嗱，首先麻煩 Vincent 你咧，就將啲香蕉同埋個餅乾放入個胃度啦。OK， 咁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嘅胃啦。係啊。OK。
咁啊，呢個呢次早餐喎，食咗半條蕉，仲有兩塊餅啊。咁我會嚼佢兩啖啊嘛，係咪咁啊？整碎佢啫。應該要嚼好碎先。要嚼再嚼碎啲啊！好，知道。好，咁我哋咧就加入少少胃液啦。咁呢度咧胃酸，我哋就用橙汁嚟代表啦。係。咁咧。這個咧咁清澈咧，其實就是我哋口水。係。咁跟住麻煩 Vincent 你咧，就幫我哋磨碎啲食物啦。好，知道。平時我哋個胃都係咧，啲肌肉咧會收縮一路咁樣磨碎啲食物啦，跟住啲胃酸咧就會產生呢個化學消化啦。拜託你啦。好，知道。我突然之間好感恩，我係睇唔到自己嘅內臟平做緊啲咩嘅。現在看到這個覺得很 graphic 啊，我們的胃消化完的時候就會有食糜，食糜其實就是一個半液體的物質，okay。 所以還有一點渣都不出奇的。是，那這個狀態 OK 不OK？ 那我們模擬食糜，下一個步驟就是要入我們的十二指腸，也是小腸的開端，已經幫你準備好了。好，我哋個胃下面有一個肌肉噶嘛，咁佢放鬆嘅時候就可以落去十二指腸啦。冇錯啦。OK， 我哋而家就嗱，咁十二指腸啲絨毛咧，我哋就用絲襪嚟代表啦。咁有好多咧細碎嘅窿仔啦，咁就可以咧慢慢消化食物同埋吸收營養啦。OK， 好啦 ，Vincent， 拜託你啦。跟住我哋咧就會經過蠕動咧，你一路咁樣按嗰個小腸 ，OK， 一路咧就會有啲水咧就會代表係我哋嘅營養啦，一路咧就會消化同埋吸收啲養分啦 ，OK， 同埋咧呢個小腸咧都會吸收部分嘅水分啦，跟住去到大腸嘅時候咧，吸收水分同埋電解質咧都會同時發生嘅 ，OK。咁我哋排出嚟啲糞便咧，其實好多時個形態都唔係咁水狀咧，就係靠喺個腸度一路咁樣吸收啲水分同埋吸收啲營養啦。經過一輪消化之後咧，你見到咧已經咧得翻啲渣咗啦。咁呢啲食物殘渣咧，最後就會經過大腸嘅直腸啦，咁就排出體外啦。咁 Vincent 麻煩你咧，將啲食物殘渣擺入去大腸啦。OK。嘿，噗咚！咁我哋最後咧就要做一個神聖嘅步驟，就係排出體外啦。Vincent， 拜託你啦。喺呢個時候就係平時踎喺個塔上面運功運氣嘅動作，係咪咧？誒，有啊。OK， 我哋好似呢個實驗都上次成功喎。非常成功啊 ，Vincent。係。唔該曬 Vincent 嘅示範。多謝 Angeline， 咁咧我哋大家又了解多咗關於呢個腸道嘅蠕動啦。但係當一個食物真係入咗我個口食咗一餐飯咧，其實佢要幾耐先至可以即係用便便嘅形式出翻嚟咧？通常都起碼都要大概日零兩日啦，快嘅時候。因為咧我哋食物啦，咁喺個胃度消化啦，一般人咧都要兩個鐘至六個鐘到嘅。咁睇下視乎食咗啲咩食物，容易啲消化嘅，譬如話係澱粉質啦，咁啊可能兩三個鐘。咁一啲脂肪多嘅食物或者煎炸肥膩咧，有時要去到六個鐘至八個鐘先至消化到。入到去小腸之後咧，就會繼續透過蠕動啦。咁小腸嘅蠕動咧，其實每分鐘咧就大概九至十二次。即係佢一下一下咁樣去消化啲食物，而大腸咧就慢啲嘅，每半個鐘咧先至喐一下嘅啫。咁而去到最尾，我哋將啲糞便排出體外咧，就係一下大力嗰下咧，一日裡面其實得兩三下咁用力嘅蠕動。哦，咁呢樣嘢我真係冇諗過，其實可能今朝我嘅便便係我前日嗰一餐嚟喎，都有機會㗎。但係有時咧，我又會因為我中意食紅火龍果啦，係佢一到夜晚嗰下咧，就已經係紅色㗎咯喎。係啊，因為其實咧，我哋腸嘅蠕動咧都受好多因素去影響佢嘅速度嘅，譬如部分嘅食物啦，火龍果啊、麒麟果，即係一啲比較上容易刺激到腸道蠕動嘅水果啦。咁亦都有一啲咧譬如話壓力大啊，做好多運動啊，都會令到個腸蠕動得快啲。係，劉醫生，我咧又有一個都市嘅傳說想問一下你。
據說咧 ，idol 係放屁嘅。其實放屁到底係我哋腸道嘅咩機制、咩 concept 嚟嘅咧？其實咧，我哋每個人都會放屁嘅，只不過部分人士唔喺你面前放屁咁解啫。咁其實咧，放屁咧就係當啲食物頭先講過小腸即係一路消化啦、吸收啦，咁跟住咧啲食物殘渣就一路去大腸啦。咁中間咧其實會製造咧適量嘅氣體嘅。咁我哋咧人體係必須要將呢啲氣體排走咧，先至保持到個腸道健康。咁其實會唔會話放屁嘅多少都反映腸道嘅一啲問題咧？嗱，其實放屁咧嘅多少咧係關咧你食咗啲乜嘢事嘅。咁例如咧，我哋食譬如話比較多嘅肉類啊，或者係蘋果，好似好有益，但係其實佢都會製造多啲氣體嘅。同埋啲豆科嘅都係啦，唔同嘅食物咧入到腸胃度消化之後咧，都會製造唔同份量嘅氣體。咁我哋咧都係要釋出呢啲氣體咧，先至維持到個腸道健康。不過咧，歸根究底。Dr. Low 都是說其實放屁是一個正常的現象的所以建議大家擁抱自己做自己 Let it go 一般人大腸的長度是 1.5 米但有位台灣的女病人她的長度竟然是3米那麼長是一般人的 double 但這位女士其實她小時候開始就便秘的問題的她平均一個星期可能就可以大解一次最嚴重的情況是半個月才去到一次這麼辛苦她終於決定找醫生就發現自己的大腸竟然是一般人長度的 double 是一個非常罕見的狀況的最後醫生跟她做了一個手術切除了多餘的腸道最後她就可以咻樣很暢通無阻地去便便醫生你就講話腸道會蠕動得快咗啦，受一啲刺激。咁其實有啲咩物質啊，或者有啲咩食物係會令腸道蠕動得可以更加快咧 ？Vincent， 你都聽過啦，有啲病人咧就乳糖不耐症嚇，即係有一啲飲有啲咧一飲奶咧就又容易屙啲嘅喎。咁有時食得太過肥膩咧，雖然頭先就話咧脂肪嗰啲會消化耐啲時間啦，咁但係有時咧太肥太油咧都會咧令到刺激咗個腸道，令到咧。很快就有肚屙的情況如果我們的腸道是蠕動得太快又未必是一個好事是啊因為呢都會令到肚很容易搞肚痛啊或者有肚瀉啊那就對生活都造成不便明白咁但係我哋成日都即係被鼓勵啦，食多啲生果啊，食多啲蔬菜啊。其實因為膳食纖維都係一個可以令我哋腸道蠕動更加順暢嘅一樣嘢嚟噶嘛。同埋記得讀書嘅時候咧，老師都有同我講，佢話係零舍 insoluble 嘅膳食纖維咧，先至係會促進你腸道嘅蠕動，啱唔啱嘅？其實係啱嘅，不過咧要配合一樣嘢，就係水。因為如果只是吃纖維又不喝水呢那有試過呢有些病人是會啲腸呢即係棘住咗啲纖維喺度，咁令到咧有時過硬咧，啲大便咧都未必容易排出體外嘅，所以一定要飲足夠嘅水，加埋啲纖維先至得。係，所以其實係需要配合好多唔同嘅元素啦，咁先至可以有一個健康嘅腸道啦。嗱，咁我哋講咗唔少關於即係刺激腸道嘅嘢啦，咁然後我又想問一下，因為呢個刺激係即係好快咁，噗住移動好快啊嘛，但係我想問咧慢嘅版本啦，咁我哋其實夜晚瞓覺嘅時候唔會突然之間有便意要去屙撥噶嘛？其實夜晚瞓覺嗰陣時候，佢係咪會停止咗蠕動，但係純粹係喐慢咗咧？其實咧，你問得好好，我哋個腸咧係唔會停止工作嘅，佢只不過咧比日間咧嘅蠕動咧慢一啲，即係喺一個即係休息嘅狀態。咁小腸同大腸咧都係受到咧一個自律神經咧去控制嘅。咁其他例子，譬如我哋嘅心跳或者呼吸都係自律神經控制啦。咁所以腸道咧就算瞓咗覺都係咧喐緊嘅，不過會比平時慢啲。咁但係如果有啲人士，處於一個很緊張下的狀態咧，其實有時真係瞓到半夜咧，都會話俾我哋聽，話有便意啊，要起身去洗手間咁樣。
咁所以好多人都係即係講得啱，醫生都係咁講，就係話其實好多時候壓力啊，或者太多嘅 stress 啊，其實都係一個對身體唔係咁好嘅 impact 啦。係啊。嗱，咁醫生頭先我哋都講過關於便秘呢一樣嘢，相信咧唔少都市人嚇都會有呢個便秘嘅憂慮啦。其實如果便秘嘅話，通常係會有啲咩因素導致，即係我哋個腸道會有呢一個問題出現咧？首先我們先講一講什麼叫便秘。其實便秘的定義呢，就是一個星期去洗手間少過三次，或者排便的時候呢，大便又乾又硬，很難排出來。這個就是我們一般即對便秘的定義啦。便秘有什麼原因呢？其實剛才吐瀉就一堆原因啦，調回轉而已，即譬如我們缺乏運動啦，又即有時飲食很不規律，或者喝不夠水的，這些都會令到容易有便秘的。加上呢，有很多人士都是呢，沒有那個便意呢，他就不會有一個排便去洗手間坐一陣的習慣。意思呢，要谷到個直腸很脹很脹才會排出來呢，就會很困難。啊，明白。所以聽 Angeline 講，其實如果我哋想去幫助便秘呢樣嘢啦，除咗要食多啲蔬果，有嗰個膳食纖維啦，要飲水，又要做運動，同埋自己控制自己嘅 stress level 都非常之緊要啦。係啊，我都會建議咧，其實可以每日嘗試一下靜落嚟去一去洗手間，跟住培養翻嗰個習慣咧，咁就會好啲。係，即係逐啲講句，有時咧，即係要俾自己一啲時間騰出嚟踎一踎，即係唔好成日等到要有便意嗰陣。但是不可以踎太久的。為什麼呢？因為呢，如果谷得太久又怕會有痔瘡的，所以我們呢都是每天可能十多分鐘是一個很 relax 的狀態，跟住呢就坐一坐，跟自己說可以試一下排便，如果真的未得的，那就再第二天再來過，喝回多些水，那就 OK。 Angeline， 你覺得痔瘡是不是都算一個腸道健康的問題呢？都是的，不過其實人人都有機會的，因為呢都是正常肛門的肌肉的一部分。如果我們要徹底處理這個問題，其實就要從個腸道的個生態環境啊、個健康和排便那裡，跟住才可以徹底解決那個問題。Angeline， 從你的角度來看，我們又講了便秘，又講了可能過度的刺激，其實真的是一個健康的腸道，你會覺得人的正常排便是因多少次啊，還是即個頻率應該是多少呢？次數次數是一個因素，我們正常人大概每一至兩日就會排便的，也都有些部分健康人士每日是有多過一次的排便，可能有兩次，也都看回大便的形態和顏色都很重要的。譬如大便來說，正常的大便的形態就應該是柔軟的固體的，如果便秘的人士就會說大便很乾有裂的，即係有啲裂痕啦，或者係一粒粒排便好困難。咁而有即係腸道蠕動過性太犀利嘅，又會話大便稀爛啦、唔成形啦，甚至有腹瀉嘅情況。咁所以我記得細個咧睇過一個 poster， 嗰陣時去啲主題樂園就係、你有時睇到熊貓嘅便便可以知道佢身體嘅健康狀況，其實人類都一樣。好多時候呢個都係一個 indicator， 等你知道自己嘅腸係處咩狀態，咁你都可能要做多啲運動啊，或者飲翻多啲水啊，咁就好調節翻自己腸道嘅健康啦。係啊，顏色都好緊要㗎。顏色都緊要。係啊。顏色我可以點樣 indicate 到俾我哋知咧？正常嘅大便顏色咧應該係啡色啦，或者係黃。黃金啊，黃褐色嘅，但係咧，好似頭先你所講啦，食咗啲紅色嘅火龍果咧，啲便便咧就有機會變成紅色噶啦。咁當然啦，如果腸道出現問題，譬如話有大腸嘅出血情況啊，一啲大粒嘅會流血嘅息肉，或者大吉利是腸癌啊，同埋呢個痔瘡都會有大便屙血嘅，都會紅色大便嘅。但係黑色大便咧又另外一樣嘢啦，黑色大便咧就係上消化道嘅出血啦，亦都可以係一啲食物引起嘅，譬如話食咗豬紅，或者係咧食咗鐵丸啦，一啲藥物啦，都會令到啲大便咧係黑色嘅。嗱，例如墨綠色嘅大便啦，就係因為咧腸胃炎啦，或者咧係食得過多咧有葉綠素嘅蔬菜啊，同埋咧食咗太多嘅維他命啊、抗生素咧，都會令到大便變色嘅。醫生講到便便嘅顏色，令我諗起有一
次我吃了呢個 squid ink pasta， 之後第日都唔記得自己食過呢樣嘢，我屙出嚟嘅便便係黑色嘅，我嚇親之後，誒點解會咁樣？我即刻上網睇，好彩網上即刻提醒我，你諗下琴日食過啲咩，咁我就記得，原來墨魚汁都係會影響便便嘅顏色嘅，芝麻糊都會㗎，芝麻糊都會係咪？係啊，咁所以大家有時都見到一個好奇怪的顏色都唔使驚住嘅，諗一諗前兩日食過啲咩，咁其實可能呢個已經係你嘅答案啦。係啦，但係如果咧長期出現呢個情況，或者真係啲習慣改變咗咧，都係盡快咧要睇醫生咧做下腸道檢查都係緊要嘅。嗱，咁 Angeline 都有講過腸道檢查啦，同埋頭先你講咗一個字啊，息肉啊，其實我都見過唔少嘅，甚至 TVC 都提倡人定期要做下腸道嘅檢查，睇下有冇啲咩息肉需唔需要切除。其實呢樣嘢係咪又即係？息肉啊，腸道嘅息肉係咪好正常就會有啊？係咪有時有良性，有時有惡性啊？係點樣影響我哋嘅健康呢樣嘢？其實而家我哋政府咧都會建議咧，所有50歲以上嘅人士咧都要做大腸息肉嘅普查噶啦。因為咧大腸癌係可以預防嘅。如果我哋越早揾到呢啲息肉咧，咁盡早清除咗佢咧，咁就唔會演變成大腸癌噶啦。咁如果家族有一個遺傳嘅因素啦，或者即係生活上，譬如話工作壓力好大啊，大便習慣改變咗，或者有其他一啲疾病嘅，譬如話有糖尿啊、肥胖啊嗰啲咧，都需要早少少做檢查嘅，可能40多歲左右咧都會建議開始做腸道嘅檢查啦。係啦，咁所以大家咧都記住要聽阿盧醫生講，去做下身體檢查啦 ，make sure 只有個健康嘅腸道啊，同埋我覺得今日咧真係好多實用的知識俾好多都市人，相信都解決了大家好多唔少嘅麻煩啦。咁啊，多謝 Angeline， 好多謝 Vincent， 大家記住睇埋下一集啦，拜拜。拜拜。今日介紹嘅名詞係化學消化 （chemical digestion）。化學消化咧就係食物經過口腔進入消化系統之後，身體會利用消化酶將佢化解為更細嘅小分子。呢個過程叫做化學消化，主要咧係喺口腔啦。胃和小腸發生的化學消化完成之後，血液就會吸收了這些小分子，經過血液循環系統分到身體不同的器官，而身體裡面的細胞就會在新陳代謝的時候利用這些小分子將它轉化為能量。記得 subscribe 呢個 YouTube channel， 更多 Feel TV 嘅足本節目將會定時上架，撳埋個鈴鈴，一有新片即刻通知你。